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海哥啊！平時大家喺天神巷行街行到攰，梗係想揾個地方坐下噶啦。今次就俾我揾到一間門面唔顯眼，但其實內有乾坤嘅 cafe 喎。想知係咩？跟我嚟啦！呢間工業風嘅 cafe 環境唔算好大，但係佢都有成3層樓高㗎，仲有啲型格嘅打卡位添。而且3樓仲有一個小天台。唔講咁多，即刻試下佢啲嘢食先。呢度嘅招牌就係窩夫啦，而且好多口味都係出邊食唔到添㗎。平時食甜嘅窩夫就食得多啦，今次呢間店竟然係用鹹嘅窩夫嚟做招牌添。等我而家即刻試下呢個滋味黑松露先。哇！就咁睇啲餡已經爆晒出嚟，濃濃嘅黑松露香加埋芝士一齊配上窩夫，成個感覺真係好特別啊！而呢個牛油果蛋沙律窩夫呢，食落去成個感覺係好 fresh 同埋你睇下係超足料㗎。而唔夠高級，呢度仲有每日限量嘅鵝肝牛油夾心窩夫添。啱啱食完啲鹹嘢，梗係要試翻啲甜嘢噶啦。咁我呢就點咗呢個黑朱古力梳芙梨同埋焦糖海鹽梳芙梨，而家即刻試下佢先。海鹽淡淡嘅鹹味，再加埋呢個焦糖嘅香甜味，成個感覺好夾喎。cafe 梗係唔少得嘢飲噶啦，估唔到呢度啲咖啡都令我有驚喜喎。佢呢杯焦糖海鹽奶蓋咖啡呢，佢入邊咖啡嘅苦加埋呢個焦糖海鹽奶蓋呢，一齊飲落去呢，成個感覺係好 match 咯。呢杯富士山下咖啡都幾特別㗎，佢入邊嘅冰球咧都係用咖啡冰出嚟嘅。佢入口好香濃，同埋好順滑咯。我呢啲平時唔係飲開咖啡嘅人，我都唔會好抗拒咯。呢度仲有其他特飲添㗎，淨係睇個賣相已經咁靚，啱晒用嚟打卡啦。平時行街行到攰，嚟呢度揩個 tea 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。